圍爐問如果，香港檔案處前處長朱福強、前文史系教授蘇賡哲、美國南加州大學高級歷史學人李家豪、香港廣播界一代 Diva 麥之華，特別嘉賓資深傳媒人兼前亞洲電視執行董事葉家寶。圍爐問如果，問出歷史另一個可能。即係其實你所謂嘅歷陳係咪都係講咗唔聽就算啦？係咪咁樣你先可以做到七朝？定係話你就真係會好硬？即係我想問下嗰個香港有飯開，我相信咧，我嗰陣時係，我覺得佢之所以始終唔能夠逆戰勝咧，我就諗咩太平天國啊！呢個唔係單止係亞視嘅寶庫嚟嘅，咁啊係全香港係啊，全無華人嘅寶庫之嘛。到底時光機要去到邊一個年代嘅亞視先至係最好嘅翻身機會？最後一集嘅亞視特輯同葉家寶傾下，同時亦都了解佢做七朝元老嘅辛酸。大家亦都總結咗亞視易拉命嘅主因。即係如果阿麥之華話揀1980年係時光機翻去嘅時候，我調翻轉會唔會個時光機係翻去周梁淑怡嗰個年代，就係等周梁淑怡做內的咁，會唔會可能就嗰個係一個 milestone 就可能扭轉到咧？你覺得？你話差少少嘛？你話係去到差啲係啊，差啲嗰陣時我哋真係好齊心嘅。無論 drama 好，非戲劇好，啲人都好齊心去做，只不過突然之間就撲一聲就有換人嚇。咁啊，如果嗰陣時再去衝咧，我覺得係有機會嘅。我要講咧，當年咧，韋家輝去咗亞視咧，就係周梁淑怡年，我同你共事過啦。係啊，佢係破格到咧，佢可以係成功喺無線一個金牌編劇揾佢過嚟，就係唔知蘇監製就係喂還看今朝。文化大革命呢個題材咧係好難拍，韋家輝好想拍，就係俾佢拍。係紅色代表革命，應該向前喎。冇錯，所以紅燈一進，應該向前行。紅燈前進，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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紅燈前進。揾阿琴姐做紅衛兵呢下咧，哇！我到今日睇。我教書嘅時候，我一定文化革命梗係播紀錄片，我唔係，我一定要揾琴姐嗰個還看今朝。之前嘅會有之前嘅內容，而家呢個大會係討論點樣剷除煤炭部嘅刺軍分子，將煤炭部嘅高升風抽出嚟，面對群眾，面對群眾，面對群眾。因為嗰個神水咧出晒，哇！即係拍到好到咁啊，係個 benchmark 嚟嘅。今時今日嘅文革劇，而家先話有3睇啊，睇 Netflix，即係咁多年，嗰個係都好難去打破。同埋羅文自己都 confess，佢幫《還看今朝》唱嘅主題曲，佢從來冇唱過呢一種嘅系列，而揾到徐日勤啊等等，又有好多人，佢係好 enjoy 啊！即係嗰個係一個黃金年代到去不得了。不過就正如你所講，全部都係係咪叫突然之間定係咩原因？唔係，可能好多係要 perfect match 嘅，即係你真係要選中，正如你講啦，選中琴姐。如果琴姐啱啱做嗰段期間，佢撞咗第二部戲，我換咗第二個，可能你又出唔到呢個神韻出嚟㗎啦。咁所以有陣時一套劇嘅成功咧，你編導演所有都好重要嘅。你有陣時你即係一歪咗少少咧，就全部嘢唔係嗰樣嘢嚟㗎啦。因為咧，我就知道，我一嘗試代入咧，有個名言就叫難為了家寶啊嘛。咁咧就係話對於家寶嚟講咧，就係好多時咧，你有啲嘢都真係你係七朝元老，即係有你個本事。但係有時喺隔離，喺啲老闆隔離咧，你都有啲莫名其妙。曾經你講過有個例子話，明明嗰個香港有飯開，係啊，好到不得了，上晒軌道，揾阿鄧婉薇翻嚟過咗身啦嚇，英年早逝，哇！講下香港有啲咩好嘢食，邊度食？但係拍得好靚喎，個成個節目。歡迎大家收睇禮拜二晚嘅香港有飯開，正啊！各位拍檔，最近有冇留意到咧個豬肉嘅價格升得好犀利喎？嗱，其中咧越南嘅豬肉價仲升咗成倍添啊！哇，升幅啊仲超越過黃金價添啊！哎呀，我恍然大悟啊！唔怪得知咧，就美國嗰啲
豬仔咁搶手咯。係嗱，豬肉價格升得咁犀利，不如咁咧，我哋轉食其他嘢啊，食下韓國小食啊。好，我哋一齊開飯啦。嗱，我知道咧呢間鋪頭咧就專係食得到一啲韓國嘅街邊小食嘅。咁首先咧，我就梗係要試下呢個韓國炒年糕啦。我試下先。嗰幾點收視係執金咁樣嘅啦，嗰個年代已經去到10點㗎啦，差唔多就嚟。但係就係唔明阿王晶唔係拍電影嗰個王晶，老闆王晶點解會無厘頭地？佢話你到今日你都摸唔不着頭腦啊嘛。因為嗰陣時咧就腰斬佢，一路冇客戶，冇客戶。既然有咁好嘅節目，點解揾唔到客啊？咁揾唔到客唔關個節目製作人事喎，係營業部嘅人事喎，或者 sell 得唔啱。係咪？或者個 approach 唔同咗，你冇客 matching 到，咁呢個問題喎。咁佢就話因為冇客，嗰陣時曾經你有邊個節目有客支持就開，係咁噶嘛。咁所以佢就突然之間，因為個節目成本亦都高嘅，咁所以就何守信斬咗去。但係咧，我哋嗰陣時係多數都即係咁講，死喺自己人手上。啱啊！我哋力一刀斬㗎。同埋佢話忍耐唔到，唔可以一路。但係阿家寶，你唔介意嗱？我去到有啲位咧，我有時會要問得仔細啲，代聽眾問嘅啫。嗱，因為咧，你就喺媒體不斷都公開講過，你係唔明點解嗰個香港有飯開去到10點收視或者各樣嘢。你係靚個成績表係好靚嘅，仲要鄧婉薇金牌監製，你係唔明會腰斬嘅，點解會貴係幾原因啦？但係意思話你係會公開話你係覺得係一個錯嘅決定啦咁，但係呢個就事後我哋知啦。但係因為你又我要進入下你嘅嗰個內心個世界，因為你又係七朝元老，即係某程度上我相信老闆又會聽你，但係你又可以留得七朝，某程度上你應該又要好聽個老闆。嗱，外界咧，如果你話二拉台難聽咧，外界都曾經講過，你唔介意我見到書有啲書都有提，有啲人咧形容你係愚忠，即係愚蠢嘅愚忠。你喺老闆面前，你所謂嘅歷陳，其實會唔會都係好 mild 嘅咋？定係你係真係會？因為我好難想象一家寶咧係一個你任何人同佢傾偈，你會好舒服、好中意佢嘅，因為佢係一個笑面迎人，同埋即係舒服咧。你係唔覺得？你覺得佢好 genuine 好真嘅？但係你同老闆嘅時候，你係嗰種硬所謂嘅歷陳。其實即係如果你話譚仔個10小辣同嗰個10大辣1小辣，你係咪都係1嘅啫？其實唔係你係咪10小辣你應該話你係咪10小辣？即係其實你所謂嘅歷陳係咪都係講咗唔聽就算啦？係咪咁樣你先可以做到七朝？定係話你就真係會好硬嘅？即係我想問下嗰個香港有飯開嗰個例子。我相信咧，我嗰陣時係都算幾硬，但係咪硬到話你腰斬我就辭職啦，我就唔做啦，我就唔孭呢個。我記得嗰陣時我應該係高級副總裁啩，係管製作嘅，我就唔孭呢個節，唔孭呢個 title 啦，因為你將個節目咁好節目腰斬，我未去到呢一個地步。咁但係嗰陣時，我哋阿鄧婉薇自己本身啦，同埋大家都覺得呢個節目係值得保留嘅。咁我自己又未去到大辣啦。咁你有冇啲時候係有大辣過咧？我哋用呢個例子，有啲 moment 係你 close to 大辣嘅？都冇試過。有係近公司差唔多好唔掂嘅時候，差唔多你自己唔荷包出糧俾人嘅時候，幫佢食咗嗰張傳票。係啊 ，OK。哇！咁你要真係要去到咁先大辣嘅。係啊，會唔會你大辣、中辣、小辣都好啦，都係對嗰個結果都係冇影響㗎？啊！你問得好喎，你有七朝老闆係咪其實點辣法？你即係你可能後來都發現你摸到條路，你點辣個結局都係一樣，咁就無謂就嘥 gas 啦。有冇咁嘅情況咧？又唔會嘅，我覺得又唔會話無謂嘥 gas。你明知一睇落去呢件事係唔得噶嘛，同埋呢件事係好奇怪噶嘛，同埋呢件事咪係好事嚟噶嘛。你盡晒力啦，但係你盡晒力都唔得嘅時候。你唯一係就係救命嘅啫，係嘛？你冇辦法啦，你冇改變到一個老闆係一定要咁樣做法，一係你係走嘅啫，一係就。朱福強唔係㗎，朱福強官場咧，你知道明明結局都係一樣，你都係會花時間同佢去
力陳㗎，陳咗就咪陳咗就算咯。係啊，陳咗冇辦法，係啊，冇辦法個老闆。係啊，唔係嗰啲叫做死得眼閉啊嘛。係啊，我已經講晒。但係我已經係同你講晒㗎啦嚇。咁啊講咗，咁啊葉興佢就當然㗎，佢唔會話即係你話做大辣嗰啲反而辭職啦咁啦，即係冇咁蠢嘅啫，我真係老實講。陸君子咪咁蠢咯。OK，陸君子咪咁蠢。但係我就引號啊，我唔係真係覺得佢蠢啊，即係你話用蠢係引號 quotation 係好 positive 嘅，但係即係都係對個結果都冇影響嘛，即係個老闆係要咁啊嘛，所以即係換過嚟講呢個咁嘅即係亞視嘅之死咧，如果咁講，即係聽即係我聽好片面啦係嘛，都係死喺嗰啲老闆手上嘅啫。你哋做咗，即係葉興佢哋，你講咗就做咗咯，佢係咁樣啦，冇辦法啦，係嘛？喂，收視10點我都斬到佢，係人都覺得傻啦，係咪啊？咪就係咁咯，佢係中意咁樣噶，佢有自殺傾向啊嘛，有自殺傾向，所以葉家寶嘅 EQ 係高，因為你見到人有自殺傾向，你都只可以執行嘅時候咧，真係哇！即係點解？所以啲話難為了家寶唔係即係因為係 rhyme 心情點？心情你都好無奈，因為第一你又要同啲下屬交代啦，你跟住外面啲人亦都會睇你啊，咁樣真係我哋知道無線即係有台揞住嘴笑啦，揞住嘴笑咯，明明睇住呢個節目，正想要開一個咩節目嚟打我哋嘅時候，自己唔做喎，抄都唔使抄，抄都唔使抄，係啊，即係所謂嗰啲瞓咧都發達，係啊，你係咪睇得好開㗎呢啲，定係好上心嘅定係點樣㗎？我諗喺亞視咁耐咧，好多時咧，你特別係你越了解呢個行業嘅時候咧，你除非係離開嘅啫。如果唔係咧，你覺得係無可奈何，無可奈何嘅時候，你好中意呢個行業啊，咁樣。但係我自己依然有我嘅空間去做我中意做嘅嘢啊，咁樣，所以我覺得都一個係幾好嘅一個環境。俾我可以發揮到自己咯。咁蘇根治最後一句不如我問你啦。我覺得佢之所以始終唔能夠逆轉勝咧，我就諗起太平天國啊。圍爐問如果 www.whatif2046.com whatif2046.com 即係阿葉生咧，就係赴湯蹈火啊，就好似李秀成、陳玉成咁樣，佢戰功係好彪炳啊，但係中央唔得啊嘛。睇嚟就唔係因為天經腐化或者係內訌，而係成日換人。咁對方就係一個慈禧太后，一個恭親王，好穩定啊，係嘛？你呢邊就成日換老闆。一陣咁，咁天經一被圍就即刻翻嚟教我啊！其實亞視嘅管理層就係唔熟讀歷史啊！如果熟讀呢段歷史，清楚不過，變咗好難逆轉勝。蘇根治嗱，其實亞視咧，你覺得我哋而家坐時光機啊嘛？你覺得翻返去嗰陣時候咧，我哋講係90年代啦，不如或者你後來都有睇，你去到加拿大都有租帶啊咁。其實佢要製作一啲咩嘅節目先可以吸引到你呢類嘅觀眾咧？我諗如果佢新聞係好出色嘅話咧，就強調新聞咯，係咪？即係唔係㗎？頭先話嗰個突然腰斬嗰個老闆曾經話要將亞視變為 CNN 㗎，亞洲區嘅 CNN 應㗎。唔係咁後來都冇件事咧，家寶咁應該係啱嘅喎。咁條路係可能係啱喎，咁後來係大家就變咗有個形象，就覺得係貪口爽啦。咁不過呢個謎好似從來都冇人解構過，係點解係冇咗件事咧？又我諗佢喺心目中係想做嘅。佢嗰陣時最早佢入駐亞洲電視嘅時候，都充滿魄力同埋雄心嘅。咁我諗最重要都係你嘅資本，你有幾多錢抌入去？哇！你做 CNN 你估咁易做啊？係嘛？你全球都有記者站，你先至可以做到，或者你請一班好有經驗、好有資歷嘅一班記者或者新聞從業員。咁啊，當然我哋亞視嗰時都有好多優質嘅新聞從業員，但係你仲要即係擴大好多好多，所以慢慢咧又發覺嗰陣時咧國家政策對 CNN 都唔係好 like 喎，咁啊即係咁唔敢啊！不過呢個個名嚟嘅啫，即係 Bloomberg 啊，改咗做 Bloomberg。不過咧就亞視咧亦都有個輝煌嘅業，唔係未試過嘅，就係咧以前咧我都好欣賞呢一位
呢段歷史就係以前嘅國際台咧，亞視嘅英文台啊，阿 Michael Giuliani 咧，頭先就提到阿處簡寧咧，其實佢個處境係仲特別，因為亞視咧即係被譽為引號啦，就係話二奶台嘅時候咧，咁佢係二奶中嘅二奶嘛，仲要係二奶台嘅英文台，但係佢都有一種喺二奶中嘅二奶嗰度咧，佢有個堅持嘅，佢話咧我一定要有自己嘅新聞團隊係啦風格，唔係淨係咧成日攞外國片，因為你攞 news agency 用乜嘢英文，佢要全部自己團隊，就話要自己做新聞同埋有角度、有特色嘅新聞咁，所以當時咧國際台咧係有佢自己嘅風格嘅，佢個國際台新聞，甚至乎有啲嘅嘉賓係中意上亞視嘅英文新聞部嗰個，因為就係覺得做得好啊等等，所以唔係冇，但係我知道王晶未必係，其實佢唔知道有呢一陣都唔出奇。不過我好奇，嗱，姚家寶，你頭先當你聽到一個老闆突然間同你講話，我哋要做亞視嘅 CNN 豪言壯語咁，你內心真實嘅，其實你係微笑一下，單眼一下。即係又睇下點咁，係點樣嘅心態咧？因為外界就咁啦，定係你你係佢佢最早嘅時候，我相信佢係想做嘅不過收尾發覺原來，但係你係一個 viewless 嚟㗎嘛？我自己 viewless 嘅時候，我覺得係欣賞㗎。我自己都想係我自己成日覺得亞洲電視咧係一個比較文化啲，同埋比較係吸引一啲知識分子嘅一個電視台嚟嘅，咁但係最可惜我哋係大眾傳媒，大眾傳媒你 mass 啊嘛，你就要師奶啊嘛，咁我哋咧就好多時好難取得一個平衡，我哋唯有陣時靠啲劇去吸引啲師奶。咁呢陣時就會分裂過即係有陣時候又突然之間好師奶，突然之間又好似好高級咁樣。但係我覺得有一段期間我哋做得係幾好嘅，好似我哋尋找他的故事啊，有好多係我哋自己自創出嚟嘅一啲節目，都係好資訊性嘅。我哋係吳京當年搞呢個《尋找他的故事》，即係楊瀾嘅老公，就不被人看好，甚至乎笑佢啊嘛！即係你去世界每一個角落做華人故事，不過就上咗香港電台嘅欣賞指數榜長年第一位。係啊，第一位。所以嗰陣時我哋差唔多自己就定位自己同無線，我哋覺得一定要分流，你同佢硬碰係死嘅。因為我哋資源啊、人力啊各方面都唔夠佢，同埋佢正所謂仲有個慣性收視，我哋一定要逆流逆轉咁樣，同埋我哋一定要係同佢有唔一樣，做一啲唔一樣嘅嘢咯。點知我哋做啲唔一樣嘅，佢照抄啊嘛！呢樣就係佢連個向世界出發都照抄。係啊，哇！真係乜嘢都嚟。嗱，我哋今日講亞視嘅亞呢個問如果咧，嗱亞視嘅呢個亞字咧，對好多香港人嚟講，當然可能就唔一定係代表亞洲，係代表亞軍第二嗰個亞，歷史嘅第二。不過咧，雖然歷史嘅第二咧，往往係會代表係被遺忘啊，通常即係會記得個 victor 啊，記得贏嗰個。不過喺亞視嘅身上咧，喺葉家寶，雖然你離開咗亞視咁耐咧，但係依然講翻起呢段歷史就係咁精彩，就係不被遺忘。嗱，我哋嘅節目嘅特色咧就係聽一啲你比較少聽到嘅角度。今日嘅亞視呢個片庫嘅新聞片庫嘅角度，我相信咧不被遺忘啊！正如佢嗰啲片一樣，正如。終於我有機會幫阿朱福強留底啦！你講嗰個點樣拯救喺曹廣榮嘅口中嘅話啲片好臭嘅角度救呢段片，但係終於有個 documentation 一路都冇呢一段歷史。因為如果唔係咧，就冇人知道。如果唔係好多嗰啲咁嘅50年、60年、70年、80年，冇晒嗰啲咁嘅所謂好多新聞嘅嘢都冇晒㗎啦。係嘛？付諸一句㗎啦。即係而家嗰啲冚唪唥，即係你可以去觀塘歷史檔案館裏邊，你可以睇得到嗰啲咁。嗰時我哋諗就因為呢樣嘢係叫做成立咗。嗰個叫做audio visual archive 㗎嘛，就咁樣啊。雖然冇一個咁嘅真正嘅 set up，但係都有呢啲嘢我睇，係咪啊？咁所以尤其是呢啲通常 audio visual 嘅嘢咧，係特別即係吸引人嘅。所以亞視呢個咁嘅寶庫喺大埔呢個寶庫啊，真係好保存佢，好保存啊！即係呢個唔係單止係亞視嘅寶庫嚟嘅，根本係全香港人全部華人嘅寶庫添。今時今日咧，好多人包括頭先講嗰位 Chief Librarian 亞視根哥走咗啦，佢都有講話，如果你要揾1956到6667嗰段時間最正、最係民間角
度，走窿走罅幾辛苦，嗰啲機好重啊嗰時。係啊，就係得亞視嘅片庫先有。葉家寶，多謝你頭先一路分享嘅時候，你都為呢段片庫盡力，有盡到力啊！呢個我代表香港。代表聽眾多謝你。我仲想講多一句説話咧，就喺呢度，關於呢個亞視呢個寶庫裏邊，因為佢隱藏住或者記錄住香港係一個好重要嘅年代嘅，其中一大段啦，好重要嘅年代嘅。佢連九龍暴動都有啊！咁嗰個50年代，50年代九龍暴動啊，講緊即係呢本身呢個事件係影響香港啊好多，同埋嗰個鄰近地區係好重要嘅。其實呢啲咁樣嘅嘢係可以申報去呢一個聯合國教科文組織嗰個叫世界記憶工程嘅，係咪啊？佢嗰度有幾個，即係佢嗰個做個 register，即係佢嗰個名冊嗰度。呢個佢嘅名冊咧，雖然佢有一個叫世界名冊，一個叫做地區名冊，一個叫做國家名冊。亞視呢堆嘢咧，國家名冊就肯定可以噶啦。地區名冊啦，即係 Asia Pacific 嘅，即係呢個亞太區嘅話，我覺得肯定得，肯定得，可以申報呢個名冊裏邊，申報咗你名冊，登上呢個榜，登上咗個榜裏邊咧係有好多好處嘅。即係我本身一路都係做開呢啲嘢，係幫 UNESCO 直情係幫聯合國教科文組織，即係呢個聯合國教科文組織佢嘅個專係將呢啲咁樣嘅即係世界記憶工程，呢世界記憶，你講話呢個係亞視嘅記憶，唔係淨係亞視嘅記憶嚟嘅，係整個香港嘅記憶，亦都係整個成個亞太區嘅記憶嚟嘅。因為佢本身裏邊發生呢啲事情咧，個影響好大嘅，好深遠啊，所以要諗一諗佢咯，好。如果你真係有機會參觀，帶埋我去。好啊，通知你哋一定去，大家一齊去。一齊去。OK，今日多謝晒你，葉家寶，下次希望又再上嚟揾你傾。好啊，多謝，多謝。你除咗可以上我哋嘅 social media、Facebook、Instagram、Threads 分享意見之外，仲要記得 subscribe 我哋嘅 YouTube、Apple Podcast 或者 Spotify Podcast， 有新節目就會收到通知㗎喇。聽日新一集嘅圍爐不取暖，再見。www.whatif2046.com WHATIF2046.com 圍爐問如果，問出歷史嘅另一個可能。